中秋節快到啦，今日教大家整一道好傳統嘅廣東家庭菜——酸梅炆豬手。材料就好簡單嘅，有隻豬手，加上我哋嘅冰花妹醬，3樣嘅香料：香葉、八角、桂皮，仲有一個就係蠔油、仲有薑、鹽、紅糖。嗱，接落嚟咧，呢個豬手咧，我哋就飛水，大家記得一定要冷水落鑊啊！加上我哋嘅薑片同埋一個米酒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豬手飛好水之後咧，一定要過冷河啊！第一，皮會超彈啲；第二，去除啲雜質。嗱，接落嚟咧，我哋就熱鑊陰油咧，爆香個薑片，跟住再炒到呢個豬手咧兩面金黃。彈走，加滾水，放埋我哋嘅冰花妹醬。仲有呢個香料同埋呢啲調味品落去，紅糖，少少個蠔油，再生抽，放落個煲度。OK， 大火煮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冚蓋，收翻個中慢火，煮大概1個鐘度。呢個酸梅炆豬手咧就炆好噶啦，我哋而家再大火收汁。酸梅炆豬手收汁收到咁咧就可以噶啦。大家睇完呢個視頻記得收藏，做俾屋企人食啊！